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而家百科嘅 channel，我係 Raymond。Hello，大家好，我係 Nicole。Nicole 啊，最近咧如果你話睇啲移民嘅新聞啦，當中比較大家都關注同埋覺得好感嘆啊，甚至乎擔心嘅一則咧，就係講緊 IRCC 嘅 website 咧出咗一個新嘅 feature。咁呢個新嘅 feature 講緊就係話申請人如果喺個 system 裏邊入咗佢個移民項目啊，跟住個申請年份同月份啊 ，system 就會話俾你聽，你個application 個 processing time 咧係需要幾耐。咁大家見到咧 H&C 嗰個 pathway 咧係可能需要12個月，甚至乎去到600個月，即係講緊50年咧先至會審批到 PR 嘅。咁其實個事實係咪真係咁樣呢？今集咧我哋會同大家分析下究竟 Hong Kong Pathway 係咪要等10年以上？香港人有咩對策？同埋最後我哋有個成功個案分享，我哋幫一個 Hong Kong Pathway Stream B 嘅申請者，利用 EE 成功喺6個月之內攞到 PR 嘅。咁首先想同大家講下究竟 H&C 係咩嚟啦？咁 H&C 咧其實就係喺加拿大移民法律 UPA 第25條，賦予加拿大政府基於人道同同情嘅考慮，俾一啲唔合乎資格申請移民嘅人咧攞到加拿大 PR 嘅。咁呢種 H&C 申請咧就所有人都可以申請嘅，冇一個特定嘅資格或者特別嘅審批流程，係完全視乎嗰個申請人嘅狀況而定嘅。咁所以呢啲申請咧，一般個審批時間係非常之長，同埋個成功率咧都好低嘅。咁反之香港嗰個 Hong Kong Pathway 啦，雖然都係跌落 H&C and others， 但係 Hong Kong Pathway 咧有一個好清晰嘅明確嘅指引，點樣去申請，只要你合乎資格，其實成功率咧係非常之高嘅。所以其實香港人都唔需要太擔心，雖然 Hong Kong Pathway 跌落 H&C and others， 但係唔代表佢個審批時間同傳統嘅 H&C 一樣係咁耐，要等到10年、50年咁樣咯。至於話究竟我哋喺救生艇當中除咗呢樣嘢之外，有冇其他 pathway？ 咁我哋作為香港人有咩對策呢？咁我同大家講之前咧，都不如同大家講一講而家加拿大咧現有嗰個移民政策，其實有唔同嘅渠道，究竟當中唔同嘅類別、唔同嘅渠道係點樣嘅呢？咁我哋就同大家去講一講啦。我哋喺 IRCC 嘅網站咧可以睇下官方係將移民嘅渠道嘅類別咧係點樣分嘅。第一樣就係個 work-based program， 即係講緊咧係靠工作嘅申請咧嚟到加拿大嘅。咁呢類咧其實而家係加拿大政府咧最歡迎嘅移民，因為咧佢都喺個加拿大個經濟裏邊咧都可以有個貢獻喺度。咁呢個工作類別咧其中包括有幾種啦，一個就係 express entry， 即係大家成日講嘅 EE program， 另一種就係 caregiver， 即係喺屋企幫手照顧老人家啊，或者有需要嘅人啊，或者小朋友。咁第三種咧就係 startup visa。startup visa 咧其實就係講緊咧一啲初創嘅企業，你有個 idea 咁嚟到開始加拿大咧展開你嘅新生意。咁第二大類別咧，亦都係大家好多時都聽過㗎啦，就係 regional programs， 一啲叫省提名，例如 PNP 啊、AIP 啊、RCIP 啊。咁嗰啲將來我哋有機會咧會同大家咧再詳細啲解釋每一個 program 嘅。咁第三類咧其實就係 family sponsorship， 家庭團聚。比方說我哋就係話申請父母啊，我哋嘅另一半我哋配偶啊嚟加拿大 PR， 咁就係屬於呢個家庭團聚。第四類咧就係 refugees， 講緊就係難民啦。咁難民我哋都唔多講啦喺呢個 program 裏邊。咁最後一樣咧就叫 special programs。大家呢度留意下 special programs 裏邊咧包含其中就係 Hong Kong Pathway 我哋嘅救生艇。喺官方網頁裏邊咧，佢唔係話寫喺呢個 H&C 人道裏邊嘅，佢係界定為一個 special programs。咁但係當然啦，佢處理申請嘅時候，佢就歸納為呢個 H&C。咁所以大家有時去睇 IRCC 嘅 information 咧，都要喺佢唔同嘅版面啊，去睇唔同嘅資訊，因為官方裏邊咧都有時佢都會將唔同嘅嘢咧擺喺唔同嘅地方，未必話就係歸納為一類嘢咁樣去睇嘅。咁至於你話 H&C 裏邊而家官方點樣去界定裏邊嘅 details 咧？
咁喺我哋呢個video 裏邊咧，個條 link 下邊咧，我哋會有翻IRCC 嗰個官方網站，大家可以咧跟翻嗰條 link 上去 IRCC 就見到 IH&C 咧嗰個類別嘅 details 㗎啦。咁同埋好多時啦，好多申請人都想知道，可唔可以同時去 apply 幾個唔同個PR 嘅 program 咧？其實頭先講過呢度都有幾種唔同嘅 program 啦。嗱，只要你喺唔同嘅 program 裏邊交申請咧，其實係冇限制嘅。我舉個比喻，而家大家都申請咗救生艇啦。無論你入咗紙未入紙 PR 都好。咁其實如果你覺得話我自己計算過，喺嗰個 Express Entry EE 裏邊咧，我都有可能性喎，我都符合佢要求嗰啲資格喎。咁其實亦都可以同時間遞申請入去呢個 EE 裏邊。咁到時睇下邊樣批先，就邊樣去攞 PR 先咯。咁今日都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哋幫客人經 EE 個 profile 去申請而攞到PR 嘅個案啦。我哋個客人本身都係 Hong Kong Pathway 救生艇 Stream B， 咁舊年11月咧就入紙申請 PR。咁由於積壓個案太多啦，其實一路都係等候，都冇乜特別嘅消息。咁去到今年嘅3月咧，我哋再同佢傾嘅時候咧，就幫佢計過啲分數，發覺咧其實佢個 profile 咧都適合去申請 EE 嘅。咁所以3月咧就幫佢入紙申請啦。咁好彩啦，咁亦都好開心。咁2個月之後咧，5月咧，咁佢就已經收到移民局咧嘅 ITA， 即係 Invitation to Apply PR， 叫佢去申請 PR 啦。咁喺5月嗰次裏邊咧，佢抽 EE， 其實佢係經過呢個 Education 嗰個sector 咧係被抽中嘅。跟住再過多2個月，去到7月咧，咁佢已經係收到邀請話去做埋個 biometric 啊，同埋嗰個無犯罪記錄證明 CNCC。咁去到上個月咧9月咧就已經正式攞到 PR。咁見到咧，其實由3月去到9月呢段時間，大概都只係6個月。咁就由我哋幫佢起 profile 喺個 IRCC 嘅 system 裏邊，直至到正式攞到 PR 都係6個月嘅啫。咁我或者講多少少啦，呢個客人嘅一個 profile 嘅 background 啦。咁其實佢本身喺香港咧都係從事教育嘅，係做緊一個小學老師，咁做咗幾年啦。亦都係香港接受教育，佢嘅 master degree 同埋個 bachelor degree 咧都喺香港攞嘅。咁嚟到加拿大啦，用 Stream B 嚟到加拿大工作咧，其實開頭咧佢都係喺一個補習社裏邊咧做一個 admin 嘅 assistant， 做一啲 paperwork。做咗1年幾啦，跟住亦都揾到一份工，轉咗去一間學校咧去做 education assistant。咁大家見到咧，其實佢都喺加拿大咧未攞到個資格正式做翻老師嘅，都係做一啲 assistant 啊或者 admin 嘅工作。咁其次佢喺個英文試裏邊啦，佢都係考 CELPIP 嘅。CELPIP 咧佢就4科嘅 CELPIP 裏邊咧，佢攞到8分、9分、9分、8分，即係2個8、2個9。係啦，大致上個 profile 就係用呢個 profile 咧就去申請 EE。咁亦都好幸運，6個月咧我哋就幫佢由申請入紙到攞到 PR 啦。咁其實睇嚟 EE 都唔係咁難嘅啫喎。其實都係㗎。其實就住頭先我同大家分享嗰個案啦，我哋嘅客人佢喺 EE 個 CRS 個分數咧都係400幾分，都已經係6個月裏邊攞到個 PR。並不好似坊間大家所講咧，EE 你一定要去到500幾分先至有機會攞到 PR， 因為其實 EE 裏邊咧都細分咗好多唔同嘅類別嘅唔同嘅 program。IRCC 移民局咧，佢每個月都會就住唔同嘅EE 裏邊嘅 program 咧去做抽籤。咁我舉個例子啊，法文嚟講咧，法文French 嘅 speaking 都係 EE 裏邊嘅其中一個 program 嚟嘅。今年如果抽法文嚟講啦，試過379分都已經被抽中，可以申請 PR 啦。咁所以而家見到咧呢個法文嘅 program 咧，其實都係好流行嘅。
咁好多人都會覺得哇，我唔識法文，咁點樣行呢個 French 呢個 program 呢？咁我哋講一啲成功例子啦。我哋有啲客人呢，其實就由零基礎去攞到法文嘅 B2，用咗整整1年嘅時間。當然係好俾心機讀書，亦都有上一啲雞精班。咁但係佢都成功可以經過法文呢個途徑攞到 PR。係啦，咁如果大家都想知道自己喺呢個 Express Entry EE 呢個類別裏邊，自己會唔會都有機會咧？可以被抽中攞到 PR 咧，不妨可以同我哋聯絡，咁我哋可以同你傾一傾，幫你計算一下嗰個分數啊。咁今集同大家講住咁多先啦，下一集再見。拜拜。拜拜。